依家喺羅湖口岸接齊42位香港團友出發清遠森巴拉酒店浸火山溫泉，仲有宵夜清遠雞俾到大家食。中午12點半到達餐廳食飯，有葱油雞、客家炆鴨、客家豆腐、清蒸大碗魚等等嘅美食等住大家嚟食噶。9餸1湯白飯任裝，食到兩嚟。中午2點鐘到達酒店，酒店係2025年4月份全新裝修嘅吓。衛生間呢度做到乾濕分離，非常之乾淨衛生，而且房間每張床嘅話都係1.3米嘅，夠晒闊落。成個酒店俾大自然包圍，係一個天然氧吧。我哋步行2分鐘到達酒店嘅奇妙世界遊樂場全部都係包門票嘅。呢度有落葉水松風景非常之靚，仲有海盜船碰碰車旋轉木馬，仲可以見到小動物呢度全部都係免費噶。依家係下晝嘅5點半我哋到達酒店嘅自助餐呢度。依家到咗我哋嘅海鮮區，有大明蝦、大青口、大沙甲，呢個係白螺、墨魚仔、深海八爪魚。而家到咗我哋嘅刺身區，有鯛魚刺身、八爪魚刺身、希靈魚刺身、三文魚刺身。我哋都好多嘢食。到咗我哋嘅熟食區，有清遠白切雞，仲有燒鵝、香菜、水煮牛肉、炭燒豬頸肉，仲有炭燒牛仔骨、苦瓜豆腐、蒜蓉粉絲蒸魚貝，仲有陳皮金槍魚、香菜。師傅煮緊嘅係我哋嘅煎魚、雞扒、牛扒、豬扒，呢度都有嘅仲有我哋嘅現場燒生蠔，現場炭燒生蠔煮得好靚食完咁靚嘅自助餐，當然去浸溫泉啦。清遠森巴拉溫泉係性價比之王無論係情侶出行或者一家大細選擇呢個都係推薦嘅。如果想要行程，麻煩喺評論區留低溫泉呢2個字，我哋同時都會發行程俾你噶。浸完溫泉，我哋貼心安排清遠雞俾到大家食噶。